又係我而家興咧唔預告就做 live 咯。OK， 好啦，今日嘅 live 嘅 topic 就係如題啦，好似係標題咁樣啦。當呢個世界上有樣嘢話俾你知，躺着也瘦，又亦都可以瘦到身嘅，仲要唔掂你隔空做，仲話俾你知一次會有 result 嘅，其實真係點？你一定會問就係點解要信先？第二就係即係點可以信咧 ？Hi Green， 你永遠都係第一個嘅 Green， 好得閒嘅啊！你放喺暑假因為好嗱咁咧，所以其實係咩嚟嘅咧？係點嘅咧？咁而家咧呢個超相熟嘅讀者啦，用真名係嘛 Jessica 樣都開埋啦。咁 Jessica 咧而家就做緊嘅。咁點為之躺着也瘦身咧？第一次做嘅嚇，唔知會點嘅。咁我哋睇下其實係點樣先啦。咁就真係躺着啦，躺着。咁但係問題係隔空係咪掂唔到你啊？嗱，你見唔見到條罅？咁所以係隔住胸嘅，真係。好咩感受？我攞個靚啲嘅角度先，係咪啊？呢度啦。咩感覺？我問你，我訪問你，凍唔凍？暖嘅，個肚好暖嘅，但係興唔興？唔興喎。咁痛唔痛？唔痛啊，冇感覺。吉唔吉？冇感覺㗎。因為隔住咗啊嘛，咁你去掂唔到你啊嘛，咁你就 feel 到暖暖地咁樣咯。咁但係你瞓喺度真係完全好似瞓覺咁，咩都冇感覺嘅。係啊，跟住就係暖住。係啊。我 OK 係咪係暖暖地咁樣。係就係暖暖地咁樣咯。OK 嗱咁佢咧佢加矛，佢既幫我哋幅相肥啲，跟住咧瘦咗嘅。頭先度佢嗰個肚圍、肚臍位啊，中間嗰個咧就係、知唔知幾多啊？你83 cm，係啦，係我3個 candidate 入邊最瘦嘅。咁好啦，so far 係冇感覺暖嘅啫，係啊，痛都冇痛嘅。OK， 好，所以咧就係咁噶啦。咁不如睇睇，等我八下個儀器先啦。而家咧佢仲有7秒就會完噶啦。咁完咗之後會做啲咩咧？未度住嘅。完咗之後咧，我哋會有第二部機去幫佢咧，令到佢，因為其實呢一個機係一個溶脂嘅技術嚟嘅，就係個科技係做到，首先就係大家見到啦，頭先佢係270度環迴咁同你溶脂嘅。我哋影一影先，影一影先。嗱，嗰塊溶脂嘅板就係咁長噶啦。咁頭先呢邊同埋呢邊係啦，就折咗落嚟，所以 that's why 咧就係270度。咁啊，市面啊得呢個即係有呢樣嘢嘅科技啦。咁佢做就係做到咁樣嘅溶脂啦，同埋咧唔使麻醉嘅喎。咁你見到頭先佢哋都係好清醒咁同我講嘢，因為我突然間咧頭先做緊準備功夫嘅時候咧，我突然間諗起啦，其實我若干年前係帶過我屋企嗰件小朋友去做Liposonics 嘅，我記得係，但係唔知點解咧。佢係要瞓着咗嘅麻醉嘅喎，咁呢隻係唔使啦。而家個科技係做到，咁除咗佢係270度嘅環迴溶脂之外，咁有咩好處咧？就係因為會平均咯。咁平均就唔會，你唔會瘦到凹凹凸凸、凹凸不平，咁就會靚啲啦。我呢一度琴日刮痧刮到自己損鬼咗添。咁跟住咧，同埋咧，佢嗰個脂肪咧，佢係去個脂肪層嗰度咧，唔會太熱嘅，因為你聽到阿 Jessica 講係暖噶嘛。咁係有冇個溫度可以度下？其實佢係嗰個肚係幾多度咧？因為咧官方就話係46度嘅，我哋即管睇下係幾多度先。幾多度啊？咦，咁都唔係好熱啫喎，37度。用手去撳低。係暖嘅，真係暖嘅。OK，咁都係36度度啫。OK， 好，一陣間咧，你而家一陣間要做第二部機。咁去做第二部機嘅時候，如果太嘈咧，我就去揾啱啱做完另外一個成功俾我揀中嘅 candidate 啦。咁我講埋先啦，其實部機咧英國嘢嚟嘅。咁咧，終於就唔係美國啦，因為通常呢美容嘅機咧，好多時都係美國嚟嘅。咁終於有部係英國嚟㗎啦。咁佢叫做 Vanquish Me，一陣間寫出嚟俾大家睇啦。
咁咧講翻頭先阿 Jessica 佢呢一度啦，咁佢270度做嗰個環迴就係令到佢平均，同埋可以即係靚啲啦，因為你個肚就唔會即係凹凹凸凸或者唔平均。咁另外咧，佢勁在咧就係嗰個咁大嘅270度嗰個環迴立體嘅溶脂板啦嚇，隔空溶脂板咁樣啦。咁佢咧就係其實佢係 real time。即係 live 咁樣，即係好似而家你睇住我個 live，佢係 real time 咧去追蹤嗰啲脂肪嚟到做嘢嘅喎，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你聽已經覺得咁詭異嘅，即係隔空可以瘦到已經其實係一件好，即係大家係覺得好匪夷所思，仲要係佢係 real time 去追蹤嗰啲脂肪跟住做嘢喎，咁啊呢個 technology 真係好高科技啦。咁另外頭先度咗啦，就係唔會太熱嘅，即係佢廠方原本嘅資料就話大概係脂肪層就係46度嘅攝氏，咁但係因為我入唔到脂肪層啦，咁我摸個面就係37度咁樣咯。頭先見到37度，咁即係同我哋正常嘅體温差唔多嘅啫喎。咁另外咧，亦都聽到 Jessica 講啦，唔痛唔吉冇感覺。咁你唔瞓嘅？如果講到咁舒服，你做咩唔瞓？緊張得滯，等我嚟係咪啊？係啊。好啊，嗱，而家平躺喺度咧，睇一睇先，睇一睇佢做緊啲咩先。嗱，平躺喺度咧，少少脂肪啦，咁都好嘅。我哋有3個唔同嘅 case，就係大、中、細碼，唔係，即係咁你都唔算細碼，大、中同埋偏中小號嘅碼咁樣啦。咁啊，唔見到都係呢一度有一團咁樣啦，嚇。OK，咁佢而家要做啲咩啊？先問。而家我哋咧就會做一個 X-ray 啦，就將頭先嘅脂肪細胞，我哋就再打散去。係啦。OK，再打散啲脂肪，點解咧？一啲頭先我哋做咗一啲嘅做咗個隔空溶脂啦，咁其實我哋咧就會令到佢一啲嘅鈣化咗嘅脂肪咧就再打散去咯。OK。咁佢會令到佢會再分解得會好啲。咁呢個要做幾多啊？呢個脂肪係呢個做8分鐘，咁我哋就會有6000發嘅。OK，6000發8分鐘。咁你而家開始做。好。啊，如果太嘈我就過去揾。咁咧跟住咧嗱，因為阿 Jessica 就而家要做佢呢一個啦。咁我咧隔離就啱啱有個新鮮滾熱辣嘅。好，我都係過隔離揾阿 Carol。咁咧仲有個我啲朋友同埋我公司嘅 designer 嗰啲嘅成功咗嘅個案，即係睇下你覺得成唔成功啦。好 ，Hi，呢個係啱啱做完嘅，自己自我介紹啊，唔該。我係 Candy，係 OK， 好 Candy， 係冇錯 OK。死我可能寫錯，你叫 Carol 添。好 Candy， 好啦。咦？呢個前門拍嘅原來。係咯。好啊，嗱，不如你講下你啱啱做完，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你嘅第一身體驗先啦？喺我即係俾相大家睇之前。我第一身體驗啊，好正咯，完全因為我覺得我會以為有啲痛嘅，講真，但係完全係因為佢話到俾我聽效果係可以係咁樣啦，瘦到咁啦。我覺得點都要會有啲痛楚嘅，但係咧居然完全冇痛楚，我淨係想瞓覺添。咁啊，但係當然冇瞓覺。但係你以前做過其他機㗎嘛？你話？我曾經做過一部，但係咧佢整咗幾下我就支持唔住啦，因為係好痛嘅。跟住你唔做啊？唔做啊！咁有冇退翻錢俾你啊？OK 嘅，其實我 OK 嘅。咩 OK 啊？因為朋友介紹，咁佢叫我去試下。咁但係佢都好樂意，如果我 OK，佢就幫我去做。咁使麻醉啊嗰部？唔使，但係咧就太痛啊！係好痛。因為係掂到你定係咩咧？嗱，我印象中係幾年前㗎啦，係一嚿嘢咁樣，好似嗰啲按摩機啦，一嚿嘢。咁跟住就等喺你個腰嗰度啦，一個位置啦。咁跟住咧，佢就會慢慢彈嘅，譬如彈幾下，痛唔痛？唔痛。跟住再彈，跟住後尾再突然間有一下咧，就彈到係好痛，直情我唔覺得係因為我唔忍得痛，係因為係真係好痛。我直情同佢講話，真係痛過生仔嘅喎，我唔制。係好痛，因為頭先我都同各位分享咧，我屋企嗰個小朋友之前做過，就係因為太痛，我唔知係咪同一部啦嚇，即係因為頭先我哋略提過個名，好似係同一部。咁跟住結果就係可能驚佢太痛，所以結果就瞓咗嘅麻醉咯，打咗。係啊。咁打麻醉都。但係咧。因為你冇完成，因為我屋企個小朋友完成咗之後咧，佢之後都好痛。佢有冇瘀啊？我想問下。有啊，我係瘀得好誇張，係直情嗰一個位即刻瘀定咩啊？係慢慢散出嚟，跟住係打一點啦，但係瘀咧係擴散咗去出面咯。OK，所以其實嗱呢啲我就真係
冇辦法，即係因為我好多讀者成日問我 keep fit，但係其實我有減過肥嘅，喺呢個10幾20年之前咁樣啦。咁而家我真係用唔到機嘅，即係大家唔好怪我。咁我唯有派佢哋啦。咁公平嘅包都係跟住娘娘做 treatment，跟住參加就好開心啦，揾到佢係啦。咁好啊，不如而家咧我就想 show 下我公司個 designer 超級無敵肉肉女嘅結果俾大家嘅。咁不如你負責幫我揸機啊？咁你幫我撳，你識啊嗬？你幫我撳嗰個，將個鏡頭揀翻過嚟。啊，我幫你撳咗先啦。好，咁你可以對住我啦。OK，得唔得？攞個靚呢個角度啊，唔該。非常靚。好，嗱，先俾大家咧睇，就係其實我 post 過出嚟㗎啦，呢幅相就係當日介紹有呢一部機俾我嗰個咧，就係一個醫學界嘅專業人士啦。咁所以我先信嘅，因為即係其實調翻轉啊，Candy，如果我話俾你知，或者喺鏡頭前面嘅大家，喂，瞓喺度唔掂你，即時有效果，我第一次聽到我係唔會信咯，即係因為好老土喎。但係其實而家啲科技原來真係會做到呢樣嘢，咁但係當然亦都要睇下係咩機同埋咩人啦。到最後我估即係就算人人入咗同一部機，咁但係可能都有啲巧妙，我相信。咁就係呢位醫學界嘅朋友咧，佢當日咧個肚就係94 cm 嘅嚇，因為佢生完小朋友啊咁樣之後咧就變咗咁。咁佢 send 俾我，之後佢做完之後咧係變咗咁喎。咁跟住我話係唔係啊？咁我真係問咗好多嘢啦。然之後佢就話4次啫喎，只係仲要4次。咁跟住咧，即係如果個對比圖就係咁嘅，我個專業嘅醫生嘅朋友。嚇，咁因為佢嘅專業緣故，我知道係好可靠啦。即係如果你話係美容院 sell 我，梗係睬你都傻啦咁樣嘅。咁因為哇，好震撼喎！呢個係我個即係專業嘅朋友。咁好啦，咁跟住咧其實我寫過，不過我驚如果有啲人冇睇，我講多次啦。咁於是我就揾啦，咁我就揾究竟或者叫佢介紹啦，譬如香港邊度可以有呢部機做咧？咁因為機可能好多地方，但係可靠係邊度啦？咁誰不知咧，佢就介紹翻我去同一間，我就係前幾次舊年帶過人哋去做粒突洞嘅嗰間嘅公司，嗰間嘅集團啦。咁我就又係佢，我話乜佢咁財力咁雄厚嘅咩？因為上次嗰部粒突洞嗰部機 Pico Shore 係講緊係laser 界嘅 Rolls Royce 嚟㗎嘛，講緊係要成200幾萬一部，佢又買咗唔止一部 ，OK。跟住然之後呢部機佢又買咗，咁於是咁好啦，因為上次識咗佢哋啦嘛，咁我打電話俾佢，我就喂聽講你有呢部機喎，咁佢哋係啦，咁我就叫佢哋即係解釋俾我知，咁聽完咧都係覺得，即係咪咁神啊？即係用翻啲貼地啲嘅槍，係咪咁神啊？邊度有咁神咧？咁樣，咁跟住咧，然之後我就即刻我個腦咧就諗到一個人，咁嗰人就係邊個咧？就係會唔會啲光好奇怪啊？會唔會要？好似暗咯。邊度好啊？咁呢度係我驚仲暗啲啊！係我哋，因為我突然間見到自己，OK， 呢度咁。你咁樣睇啊？你睇我呢個。OK 啊，好啦。咁跟住咧，我就即刻有個目標人物，就係因為我公司申請咗個 designer。咁佢就係肉女嚟嘅，真係。咁佢肉女咧，咁不如我先俾大家睇下佢開頭第一次嘅時候係點樣先啦？好嗱，上腰第一次嘅時候，肉女係咁樣嘅，咁106 cm 㗎佢成 ，OK。咁或者如果睇得清楚啲咧，或者係咁嘅 size 嘅，哇！覺得成個西瓜喺個肚嗰度嘅咧，點解？咁呢一個就係我三個 candidate 入邊咧，就係個 size 比較份量比較重嘅。咁跟住然之後仲有我哋度咗佢我仲有一幅嘅。就係呢個，我哋會讀晒3個嘅，即係我哋由上腹啦，跟住肚臍位啦 ，OK， 同埋下腹嘅嚇，咁我哋就度佢3個位，咁所以都見到係好大下啦。咁跟住做完之後咧係點樣咧 ？OK 啊，咁咧我就俾咗啲數據出嚟嘅，咁不如咧我就俾大家睇啦。第一次佢嘅上腹。揾翻出嚟先，上腹就係呢一幅啦。嗱，一開始咧就係 before 就係咁啦 ，OK。before 嘅時候咧，
佢係106唔使影呢邊住喎，佢係106 cm 嘅上腹，跟住咧肚臍圍咧，肚臍圍即係中啦，中嗰度咧佢就係咧呢一個樣嘅時候咧，佢係106.5 cm 嘅，跟住到呢一度咧下腹咧就係107 cm 嘅。咁咧，我嘅數據係咧，佢第一次做完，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啦。OK，我睇第一次先。佢第一次做完嘅時候咧，係100.6 cm， 即係話佢上腰咧即時係瘦咗5.4 cm 嘅。跟住佢個肚臍圍咧106.5 cm， 第一次做完咧係103.5啦，瘦咗3 cm， 跟住就係107。變咗105.5 cm， 咁咧最明顯第一次做咧就係嗰個上腹嘅，咁少啲咧就係個下腰，咁但係都有結果。嗱，因為我咧打俾呢間即係 New Me 啦，佢叫我打俾佢嘅時候咧，我同佢講，我話咁啊，即係因為既然你有呢部機，我想試呢部機，咁如果你搞得掂我公司呢個超級無敵肉肉女嘅話。因為我見個廠方，我上網自己睇好多 research 啊咁樣，都係話4次就會得噶嘛。咁我同佢開個條件嘅，我就話如果4次你可以搞掂我呢個肉肉女，每次都要有進展嘅，咁我公開又何妨咧？咁我係咁樣開個條件嘅，咁所以都好 challenging 㗎。其實因為你 guarantee 唔到噶嘛。咁結果咧，第2次做嘅時候，肉肉女咧都有結果嘅。第2次嘅時候咧，咁我哋可以比較數據啦。咁因為大家都唔係盲嘅，咁所以我唔會逐個讀啦。OK， 見唔見到？見到我？清楚。嗱，第2次去嘅時候咧，一開始咧都瘦咗噶啦，都瘦晒嘅。OK， 不過咧累積減掉嗰個咧就跌咗喎。即係佢會起起伏伏㗎。因為呢一個咧係 after， 即係 after 第2個 treatment。係有呢一個，但係你睇到咧，其實佢比第一次 after 嘅時候係多翻0.4 cm 喎，即係好誠實嘅喎，即係佢係會有少少起伏嘅。咁然之後咧，始終個下圍咧都係進展就比較緩慢啦。咁但係因為咧中間都有結果喎，所以第2次都係贏嘅。OK， 第2次都平均嚟講都係贏啦咁樣。咁跟住咧，然之後佢就嗱，你會見到啲日期㗎。第一次就係咧5月15號啦。跟住就係5月23號嘅，但係去到第3次咧就隔咗好耐嘞喎，6月7號喎，點解咧？其實嗰4次咧應該係要1個禮拜嚟做1次嘅，咁就係最快，即係你1個月之內就即刻有結果啦嘛。有啲人就1次已經即係都叫有結果啦。5 cm， 喂，你試下5 cm 喺我身上高，如果5 cm 喺我身上高，我得翻10幾 cm 嘅啫喎條腰。哇！咁跟住咧，點解第3次係會隔咗一陣先嚟咧？隔咗2個禮拜先嚟咧？因為阿 D 小姐佢嗰個有一啲炎症出現咗。咁跟住可能你而家聽到就吓？你會有炎症咁大鑊？唔大鑊，因為其實正常噶嘛。你其實呢一個係佢揾一個溫度去溶咗你啲脂肪。咁其實身體就會有一個機制，就係哇咩事啊？係咪有嘢入侵啊？跟住啲白血球咧又會去做嘢嘅，咁所以唔係人人會，但係有機會，excuse me， 有機會會有呢一啲嘅即係皮下嘅炎症咯。咁跟住個傻妹咧，佢就炎症咧又唔知點處理喎，佢又唔問我喎。咁跟住後尾，咁當然我又唔想去，即係雖然呢一度係會呢一間中心其實係有醫生嘅自己都。咁我就當然唔 suggest， 即係唔想建議佢話要用任何西藥啦。咁於是我就用自己嘅天然嘅方法啦，咁啊俾咗支油佢叫佢食啦，咁啊跟住冇嘢啦。咁所以其實係仲要即刻冇嘢，咁所以其實好易搞嘅啫。萬一你有炎症，咁有炎症嘅時候係會點咧？咪就係冤咯，冤佢話唔係好痛，但係會冤住嘅。咁所以 in case 如果阿 Candy 你會係咁樣，就唔使太擔心嘅，即係有可能亦都係算係正常嘅反應嚟嘅。咁好咯喎，於是佢6月7號去完之後咧，佢又 keep 翻1個禮拜去1次啦。然之後咧就即係亦都係最後一次嘅機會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冇落到開始嚇，但係就係總之 after 嘅時候咧，佢原本106就變咗雙位數字啦。
咁原本咧，另外嗰兩個咧都仍然喺3位數字嘅，但係佢一共咧係減咗幾多咧？我哋一齊睇下啲數字啦。佢累積減嘅咧，上幅係8cm，8cm 即係差唔多係差2.5就一寸啊嘛。2.5乘2.2定2.5啊？有冇人可以答我？有冇人會答到我啊？唔記得咗添。2.5 cm 係啊，2.5 cm 一寸，咁2寸即係5 cm，咁跟住再加2.5就7點，哇！咁即係佢3寸有多喎，減咗3寸有多，咁跟住呢一度咧就係、是、嗰個肚臍原本係106.5啦，最後咧就係101.5嘅，累積減咗5 cm 2寸。然後咧，原本佢係107嘅個下腹，結果咧就係、個最後咧就係、減到去102.5，一共係4.5 cm 嘅，咁都係寸領。始終佢下腹就就係3個位咧就最細，但係都有寸幾啦最勁就3寸有多嘅。咁睇數字大家可能冇乜概念，不如我哋睇圖畫啦。好，上腹的話咧。Before after 就係咁樣樣啦，睇唔睇到有分別咧 ？Before after 有冇啊？都得啊，嗬。Before after 咁都有一定嘅，即係其實係有效果。大家記住呢個係比較大 size 嘅肉肉女嚟嘅。OK， 咁跟住咧到肚臍位啦。Before After 得唔得 ？OK， 跟住到下腹位啦，就係叫做比較算係3個圍入邊最細嘅減得。Before After OK， 咁咧明顯啲咧，我哋可以睇下佢成個對比照就係咁樣咯。其實都好大 improvement， 我覺得。阿 Phi 小姐，咁呢個係我公司嘅 staff 嚟㗎嚇，我唔係求其揾一個 model 或者求其揾廠方一啲嘅照片，呢個係我真人認識嘅。咁有嚇睇清楚啲，咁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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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埋咧，咁我知你哋一直等呢一個live 啊，等我想寫嗰啲嘢，等咗好耐就係點解咧？因為開頭佢進展緩慢啊嘛，我自己又真係睇唔到有一個蛙，即係佢着住晒衫，我睇唔到蛙嘅效果。咁直到我出 post 之前幾日咧，咁佢嚟咗我 clinic 啦，跟住我見到佢，我就係、哇，真係瘦咗喎！嗰個下身咧，直頭係睇得好明顯係瘦咗嘅。咁跟住然之後，佢當然好開心啦。然後咁佢已經離開佢做咗最後嗰次6月嘅14號，即係差唔多都3個禮拜啦。咁頭先咧，我做呢個 live 之前，我打電話俾佢啦，我就問佢：喂，你覺得點啊？咁佢話咧，再瘦多5磅。咁我就因為我係度腰，我對磅數冇概念。咁我就話：咁腰圍仲有冇瘦到？佢話喺呢3個禮拜期間咧，佢自己見到係仲瘦多咗1到2個 cm 嘅。咁所以就係、呢個就係我嘅成功個案啦。咁不如好到我影你啦。你頭先度係點啊？點樣？頭先瘦到啊你？第一次有喎，都幾多。佢哋唔係我睇個數字都幾多，係嘛？係個數字你記唔記得？好似3你係9啊！有啊！佢哋寫咗俾我。佢哋話都覺得係多。呢個啊，你自己朗讀出嚟啦。頭先呢個係 before 嘅。係啊。咦？咁 after 嗰個咧？呢度咯。即係。哦，呢度。哦，OK。Sorry，我寫錯。After。咁我讀咗 before 先啊嘛，係咪啊？係啊。before 肚臍嗰個位咧，就係95.5。哇，都唔弱喎你，即係同我嗰個醫學界嘅朋友差唔多，即係原本佢係咁嘅咯，即係原本我哋擺翻你個肚度咯，原本你就係咁上下咯，想像唔到嘅。頭先做完係點咧？跟住頭先做完咧就係88.5。嚇？係啊，95點係咪啊？
10 cm 咁快就唔係上中下啊嘛？望住，多睇先，嚟我自己睇啦。哦，佢咧原本就係95.5上腰。咦？但係佢冇寫喎，真係。Anyway，佢原本係95.5嘅，肚臍對上就原本92.5。咁跟住咧，總之就瘦咗好多喎。可唔可以幫拖啊？佢哋一睇緊係嘛？呢個係邊個？咁睇嘅，唔識睇嘅，因為好可以解釋下，咁可以 show 翻俾你睇嘅。嚇，呢個咧就係肚臍對上啦，原本嘅尺寸，before treatment 嘅，咁咧就係95.5 cm 就係肚臍個位置，咁即係中間啦。咁 after 度嘅中間係變咗92冇咗 cm， 3 cm，係啦。冇咗成寸幾。跟住咧，呢個就係肚臍對上嘅3 cm 嘅位置啦。咁佢喺做 treatment 之前咧係92.5 cm 嘅。咁樣咧做完 treatment 咧就係88.5 cm 冇4嘅。cm 真係。係啦，跟住我哋睇埋個下腹。咁喺肚臍對落嘅2 cm 嘅位置啦，咁佢本來係97 cm 嘅。係。咁做完之後就變咗94.5 cm 啦。哦，即係你平均都全部冇咗寸領。係啊， OK 喎，寸領邊有咁多喎應該。但你自己 feel 唔 feel 到先？因為啲人最心急就係你睇唔到即時嗰個效果，即係你自己見唔見到咧？唔係我覺得係佢哋做第3次嗰陣時，我覺得我都同佢講，咦，好似 feel 到 firm 咗咁樣，即係個感覺。唔知佢哋話會㗎，會有啲人唔同嘅感覺。你做咗幾多分鐘 ？total 45分鐘。你數住自己係咪啊？唔係因為佢哋講咗40。哦，OK， 45分鐘係啊，因為通常咧，我哋可以一齊，如果你唔介意一齊去揾 Jessica，因為咧其實咧就睇下每個人唔同嘅需要嘅，最多就45分鐘，但係快則咧都可以30分鐘就搞掂㗎啦。據聞，咦，佢離開咗張床嘅，喂點啊？係。好啦，佢啱啱做完，喂，原來你企起身就係有個西瓜仔㗎喎。你可以入嚟喎 ，Candy 一齊，好。唔介意。點啊？我哋而家度身，我都好緊張。佢原本係幾多？好，我哋報數。上面79，好睇下而家點先。好，伸手擺。嗱，呢啲真係冇得做馬啦，我都戥你緊張嚇。原本79 cm 嚇，噔噔噔噔，嗱記住唔好特登縮肚啊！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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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71，嚇，73。哦73 ，OK 啦，放但係原本係79。 79，哇！咁你咪成哇係啦，因為我哋咧做之前，我哋都有 remark 喺79變73我哋度喎。嘅位置嘅。哦，咁多嘅。原本佢係呢度啊，即係我哋呢度。係啦，我哋 remark 晒嘅。哇即係肚臍，6 cm 啊！嗯。 6 cm 喎，6 cm 真係兩寸有多啊！好，跟住中間，肚臍肚臍原本係83 cm 嚇，係啊，好緊張。哇，咁你之前咪大半個西瓜喺度，噔80俾你睇都唔夠，其實咦 out 咗添，80唔夠，79點幾79.8啊，79.8，好。原本係我哋再睇多次嚇，原本係83 cm，而家係79.8，即係1、2、3、4點幾，即係寸領咯。瞓咗1個鐘喎。咩話？我瞓咗1個鐘啫喎。呢個鐘都冇啊，其實呢部機45分鐘。好。咁不過佢後尾佢會送嗰個嘛，係跟住好啦。哇！佢最勁係底喎。差咁遠嘅你92嘅，即係咪啤梨啊？呢啲就係叫係啦。超啤梨啊！92 cm 好啦，究竟會係點咧？噔噔噔噔，88點幾？88點幾啊88.8。88.8。OK， 88.8，92減88，4咯，咁上下咯。哇！
咁如果比例嚟嘅，你就算你要遮翻住，你話唔想個 bra top 出啊嘛？但係你好似嗰個比例咁啊！但係你而家好似不過，咦咁好好喎！哇，咁你之前咪真係我真係一個大啤大細個。大啤你咯？係啊。但係你係因為咩啊？生完啊？冇啊，你冇㗎，就係冇生過都咁樣。係咯，你冇生都咁樣嘅，你真係檢討下先得啦，真係。冇辦法。覺得到。哇，堅喎，有咩感想？喂，企埋過嚟先啦。你哋即時唔該。其實咧做呢啲 live 咧就唔係個個夠姜做，就係點解咧？即係因為咧，萬一你第一即係因為我係一定要求係現場要咁樣做噶嘛。咁咁你知出邊其實坊間可能好多都係 PS 咗個圖啊，又或者會做啲咩㗎 ？PS 咗個圖啊，又或者係我頭先都有同佢哋講點解一定要佢哋一齊同我即係一齊傾咧，因為佢哋可以係我嘅證人，有現場俾你睇。同埋咧，除咗 PS 啲圖之外咧，係因為會可能咧喺鏡頭背後咧，明明就係你想嚟幫襯，就同你做45分鐘，但係為咗出鏡。有效果咧，佢同你做個3個鐘先俾我影咁嘛，咁啊冇意義啦。咁所以其實次次咧做 live 咧，我都好戥呢啲商戶緊張嘅，因為佢成個名譽啦，成盤生意就嚟咗我把口噶啦嘛。咁你知我把口又唔收噶嘛，大家都知噶啦。咁好啦，不如而家同大家傾下偈先啦。係，你可以發表下，有任何發表嘅嘢唔該。嗱，記住。咁你哋就唔係幫任何即係地方賣廣告嚇，即係冇收錢㗎，全部都。咁我想即係真心啲，即係唔使特登就係哎呀出緊鏡係咪要講啲好好聽嘅説話？唔係咯，但係我想你即係有啲乜嘢最後喺我拜拜之前同大家講嘅咧？我覺得因為我覺得咧就咁瞓喺度45分鐘，咁我覺得又冇乜感覺，因為佢就係隔空，佢就係隔住嗰嚿嘢就咁暖住你，好似暖宮啊或者好，跟住係其實有冇暖宮嘅 function 嘅咧？都有呢個功能。因為佢喺得呢個位，應該都有暖宮嘅 function 嘅喎。咁暖宮好多好處㗎。咁繼續。咁跟住之後我就覺得，同埋我都冇 expect 到頭先度出嚟個效果係，我都愛咗。6 cm 真係好多啊！你個上圍，唔係上圍，即係嗰個肚上腹係啦。跟住係咯，咁我覺得其實成件即係成個過程又好舒服而 OK 嘅 surprise 嘅。係啊。好 Candy。頭先雖然講咗啦，有冇最後嘅嘢想補充咧？驚喜嘅，講真個感覺，總之好良好咯。同埋頭先有一度咧，佢哋話可能會出汗，跟住我就已經話我好難出汗嘅喎。OK，咁跟住頭先咧好舒服就係咧，因為我真係出到汗咯，個背脊嗰度。我頭先係我摸你都有少少。我覺得好似 bonus 咁樣，因為好舒服啊。好似咩啊？即係好似個 bonus 咁樣。哦 bonus，好似 bonus 咁樣出埋汗。汗咁，係咯，就我覺得個感覺良好嘅。咁佢哋係咪都係1個禮拜咁啊？即係咁，你哋就2個自己下個禮拜，因為咧個 gimmick 係要趕快手嘛。即係因為我今日先俾個讀者鬧你咁遲都未寫，夏天過咗一半啦就嚟，邊度有一半咧？香港嘅夏天咧差唔多去到10月㗎嘛。咁所以咧一次。人效果唔一樣，但係起碼咧，我3個 candidate 咧都起碼係寸領到2寸有，唔係添喎，因為 Venus 係瘦咗2，係第一個唔止啊，寸領到3寸幾嘅一次就咁，但係如果你要做嘅咧，呢一部機器啦，即係叫 Vanquish Me 咧，咁佢就係做，佢建議就係4個禮拜連續咁樣做，不過咁。呢一度咧就好好嘅，佢可以 tailor made 俾你嘅，咁所以每一個人可能會唔同咯。即係譬如你做完4次，譬如而家我個 designer V 咧，咁我都會同佢講就話，不如你唔好罰企，我哋一齊出鏡。咁 designer V 咧，你係咪見過啊？你係咪見過 V 小姐啊？有。係啊，佢有見過㗎，因為佢嚟過我公司。咁樣咧，阿 V 小姐咧，佢就係可以再嚟即係 maintain 下嘅。如果即係我加人工俾佢嘅話，咁跟住咧，佢可以嚟 maintain 一下，咁就再收多啲咯。因為其實 V 小姐都仲有空間噶嘛。咁譬如呢啲咧，咁我期待我會繼續 post 出嚟㗎啦。佢哋啲結果就你哋俾我 post 就得㗎啦。咁我覺得好嘢，大家分享。咁可能大家咧就會最關心嘅係幾錢咧？咁咧錢嘅嘢咧，而家攞支筆出嚟，抄低以下嘅資料。
個資料就係咩咧？9707-0880，9707-0880，自己打電話嚟問啦，就係咁。咩嚟嘅咧？電話號碼咯。嗱，不過咁，如果即係當然你係睇我嘅 live 啊，或者睇開我 Facebook 啊咁樣，咁你同佢哋講聲咧，咁啊一定係會有優惠俾你嘅。咁咧，我不妨講第一次嗰個優惠價啦，我都唔好咁孤寒啦。咁第一次嗰個優惠價咧，我寫低咗個喎，喺度。嗱，第一次咧試做45分鐘。咁咧就送埋頭先佢哋其實做呢部機之前嘅前後都會有大概8分鐘咧，就係嗰部叫做 X-Wave 就咁做之前點解要做嗰部機啊？因為佢會打散咗嗰啲鈣化咗嘅脂肪。之前有打散，之前之後都打散，即係防止佢會有脂肪發炎嘅情況。哦，OK， 但係都有機會㗎嚇，因為 V 小姐打咗都有，咁但係因為佢個 case 係佢係即係比較肉女啦，超級肉女啦，咁咧4800蚊就。連呢個 X-Wave 送俾你做就45分鐘嘅，咁之後你要做咧，放心，我包保唔會突然間即係突然間係開天殺價嘅。但係你打頭先嘅電話問啦，點解我今次唔想公開價錢咧？以前我都一定會係公開㗎嘛，就係因為咧。我唔知香港有冇其他美容院做緊呢部機啦，咁我就唔想咧，佢就揾咗我個 live 嚟賣佢公司喎。咁因為我係揀過先嚟呢一度噶嘛，咁呢一度係即係我上次帶咗幾個讀者嚟啦，同埋有好多讀者嚟咗做嗰個粒突動咧，個 feedback 都好好嘅。正如上次所講，我有冇鬧過佢哋？我公開過㗎啦，我係有鬧過佢哋，但係佢哋真係唔係好似我最近做嗰個 live 係咩圍住你 hard sell 你啊，跟住又令到你好唔開心啊，唔敢再嚟啊，咁就唔係呢啲嘅。上次只不過係真係人手嘅調配，因為我估，因為佢冇諗過會咁多人湧上嚟，應該係咁樣講。咁跟住咧，所以就有啲人手調配佢嘅，但係好快佢哋就已經係搞到好妥善。咁所以我就即管再嚟啦，就係咁嘅。咁你記住打呢個電話咯喎，我講多次俾你聽啦。就係呢個9707-0880，就係佢哋嘅 hotline 嚟嘅。咁當然啦，如果你上咗嚟之後有啲乜嘢開心分享，或者我亦都唔希望你有唔開心分享啦，咁你記住話俾我知啦，咁我會跟進嘅。咁係咁啦，各位。拜拜。呢個270度嘅嚇，記住我哋今日做呢個係叫做270度嘅環迴，唔係立體聲，係環迴溶脂。好啦，咁你今日嘅滿意程度1到10啊，唔該。10。OK，你咧10啊。嚇，咁佢哋兩個10，我就梗係30添啦。OK，咁好啦，係咁啦。咁記住留意我個 blog，今日嘅 live 係會有文字版嘅，咁我會出翻文字版，同埋會補翻啲相俾大家嘅。咁留意我個 blog，如果你要睇文字版嘅話，留意我 Facebook，係啦，係咁，拜拜，拜拜啦，我哋。